成部相機係俾嗰啲 steam 晒。看唔真。佢嗰張 postcard 喎，乜次次嚟親瀑布都係落雨，真係一嚿石嚟。冰島啲湯咧都係發覺好鹹。早晨啊，大家好！今日係喺冰島嘅第3日，我哋咧而家就離開咗首都雷克雅未克啦，我哋前往冰島嘅西部。今日我哋就會睇呢個熔岩瀑布啦，以及隔離仲有條兒童瀑布嘅。咁係兩條瀑布咧個距離都幾近嘅。之後咧我哋咧就會去呢個德爾達圖克菲溫泉。呢個溫泉咧就係喺呢個坐落於西部雷克霍特山谷裏邊。係歐洲流速最快嘅一個地熱溫泉，每秒嘅流量達到180公升。我哋準備入海底隧道啦！我哋而家身處喺冰島嘅海底隧道，聽講當年起完之後呢，頭嗰幾年呢係要收翻人啲錢，之後而家呢就可以免費使用，同我哋喺香港嘅見到好唔同。即係我見到佢都幾窩下，有時候係有啲呢啲石路凹凸不平，都頗長喎。冰島咧好多地區都有地熱嘅，冰島嘅熱水咧係全部都係靠地熱供應，除咗西部峽灣以外，所以你基本上你喺水龍頭開嘅熱水咧都係經過地熱。而呢2日我哋喺酒店開嘅水咧都聞到有嗰個硫磺溫泉嗰個味道啊！我哋咧今日咧就唔會住翻雷克雅未克嘅啦，我哋就會住呢一個城市啦，叫做博爾加萊斯呢個地方。睇下佢行到好似行唔喐咁樣，隻腳好熱咁。慢行，你唔明㗎啦，冰島懶洋洋啊！聽講咧，冰島呢度咧嘅羊嘅數目咧仲多過人啊！好搞笑，我哋一停車佢就會望住過嚟㗎呢啲羊。好啦，我哋繼續我哋嘅行程啦。好啦，已經落咗車啦，嚟到今日嘅第一個景點就係地熱溫泉啊！原來我哋頭先望到過嚟呢邊咧好大煙，就喺呢個位啦。嚟到啦呢度地熱溫泉，有得做 SPA 做餐廳。呢個停車場行過嚟唔使1分鐘已經去到。睇下煙霧瀰漫啊！置身科幻場景，呢一種味道就係平時喺冰島開熱水嗰種味啦，地熱嘅味道，勁過日本嗰啲。睇蛇辣啫！係呢個歐洲最急嘅一個地熱，唔係地熱溫泉，高達100度，不斷有湧泉湧出嚟，其實都幾近下。成面都係加上啲水，好似敷緊一個蒸汽面膜咁啊！我而家成部相機係俾嗰啲 steam 晒，勁多水珠咯，厲害！仙境咁樣啊，睇唔到前邊大霧個大霧山啊，不過大霧山其實都差唔多咁大霧。哇！睇唔到喎，個鏡好似真係呢度望翻落嚟，真係煙霧瀰漫。嗱，我哋就冇自費參與呢個溫泉啦，咁就入去呢一度睇下啦。應該有餐廳啦，可能有toilet啩。呢度裏邊除咗餐廳咧，你仲可以買到呢啲 hand cream 啊啲產品，當然唔少得都有嘢飲啦，仲有雪條啦，同埋嘢飲啩。呢邊就係餐廳啦。如果你喺呢度浸浴呢，你就可以享受呢個天然美景啦，同埋包保係一定呢個地熱溫泉湧出嚟嘅水，男女混浴，但係要着泳衣嘅。6000萬法冰島幣，有浴袍就貴啲啦，1400。有借泳衣啦，
浴袍啦、浴巾都有。咁Open Time 呢，而家 Winter 就由11點開到夜晚9點，有味酒。我哋試下掂下呢個河流嘅水，溫泉唔係河流。哇，暖噶喎！咦？唔係喎，唔係好暖嘅啫喎，微微地嘅啫。我唔覺得熱喎，點解呢度太凍呢？再睇一次呢個大自然嘅威力，呢個煙啊，勁到呢！我哋本身離遠嗰條公路呢，望落嚟已經見到呢度好大煙啊，所以就知道一定係呢度地熱溫泉。我哋決定呢去頭先隔離停車場有個小食店咁樣嘅地方 ，Google 評分都有4.8，可能好食啲。呢度入邊都幾貴，好似有 tomato 汁，係咪要試下？呢個都唔平，湯都成100蚊港紙，就可以喺溫室裏面食啦。Customer only 啊，有個好 nice 嘅叔叔咁樣，自己有人打理。Something else for you. One fish and chips on the way. OK。 $3.950. 到呢度可以齋用 credit card。呢度我哋喺個溫室裏邊食啊，有暖氣嘅，仲有啲皮草咁樣有坐住。Fish and chip 到咗啦，比我想象中大份啊！都頗大㗎，好新鮮熱辣。我以為個醬係茄汁啦，點知原來係千島醬咁嘅物體。做個 hot dog，個樣呢睇落似我哋尋晚喺首都食嗰個熱狗一樣，發覺北歐一定會加脆洋葱水。IKEA 都會加，呢度點會唔會呢？呢個魚勁脆，個表皮同埋個調味好正。冰島嘅魚都幾出名，你知呢啲海島嘅國家，佢啲肉咧實淨啲嘅，比起我喺澳洲食，但係有新嘅薯條。啱啱咧食完個炸魚薯條啦，發覺冰島啲嘢食咧真係普遍上咧都幾鹹啊，偏鹹，越食越鹹。嗰邊出晒煙就係頭先睇地熱溫泉嘅地方。呢度附近呢，有一個火山熔岩隧道嘅，係冰島最長嘅。咁我哋就冇喺度啦。但係大家睇下呢個冰島馬，好可愛嘅冰島馬，好長嘅頭髮。正因為我哋停車，啲動物都知道咩事。佢真係行緊過嚟喎，隻馬。Come John， 冰島馬。Hello， 落車，見到衫啊！落車。好可愛啊，冰島馬。點樣摸佢啊？第一次咁近距離見嘅。Hello， 伸隻手出嚟俾你舐啊！真係得㗎，開唔靚？你摸開頭啊！我唔敢啊。點解？好驚。好驚啊！過嚟啊！唔好上，唔好上。食咗早餐未啊？好靚啊！我覺得佢呢個。佢頭先走咗去飲水，以為佢哋唔理我，點知又再翻出嚟啦！拜拜 John 媽。我哋落咗車嚟到呢個 B 字頭呢個瀑布，中文名叫做兒童瀑布。我望下個 map 先，究竟係邊一條瀑布？咦，喺呢個位喎！我哋卡 park 喺呢度，真係咁樣行過去係咪？睇下點樣去？應該呢邊大風大雨喎又，乜次次嚟親瀑布都係落雨。超級靚啊！唔敢講啊，係一整排嘅瀑布。好壯觀！呢個瀑布真係好壯觀，好靚啊！因為一字排開就呢個觀景台可以睇晒。尋日嗰個黃金瀑布就冰島最大嘅斷層瀑布啊嘛，嗰個都壯觀嘅，但係真係大風大雨到你唔可以好靜靜咁樣欣賞啦。呢個就好嘅。
停車嘅時候呢，都睇唔到呢度邊有瀑布呢，淨係見到上邊呢層岩石。原來岩石下邊呢個位呢，都有啲人專登咧拎晒腳架嚟影瀑布。一直直行呢，另一邊呢個位呢，就有個觀景台，同樣都可以睇到瀑布。我哋嚟望一望先。係，佢成個地下都係好腍，有啲水咁樣。呢度有個村，我哋前面呢個位置，我覺得頭先嗰個位置都幾壯觀，可以睇得先。點解呢個瀑布叫做兒童瀑布呢？兒童瀑布嘅悲慘故事，據說呢，當年係有條橋喺個瀑布嗰度嘅，過條河。當年呢 Christmas 當日，有個阿媽呢，就有兩個細路喺個河流度消失咗。咁後尾呢，佢哋個阿媽呢，就為咗避免呢件事再會發生，就拆咗條橋啦。所以呢，就叫做兒童瀑布啦。亦都警惕大家啲細路唔好喺個瀑布下面玩。行遠少少咧，呢個位呢，就見到有條瀑布仔呢，呢度係已經結咗冰啦，見唔見到啊？然之後呢度呢，係有一個湧泉咁湧落嚟，中間就有一嚿石。行咗去高啲嘅地方，你就望得仲清楚。上面呢個細瀑布位呢，真係結咗冰，佢真係啲聲幾勁。呢邊仲有個條橋，好少遊客呢個瀑布。比較小眾嘅景點，冰島西部，仲有啲行過對面，啱啱就又濕晒啦，因為好大雨啊！次次睇瀑布都有雨嘅，咁都有條鑿出嚟嘅一條樓梯。而家天雨路啊，真係小心啲嚇。原來嗰邊我都頭先望過嘅。望晒成個位置，但係其實藍天嘅，但係我哋呢度係落緊雨啊！呢度有個溫度計咧，顯示而家得2度至到3度左右。啱啱去咗佢嗰個 restaurant and bar 嗰度睇。咁見到有 postcard 啦，跟住嘟咧就話150蚊喎，點知咁佢問我要唔要 stamp， 咁啊要啦，要 stamp 啦。原來 Europe 以外，佢總共收咗我580蚊嘅冰島幣，即係呢一張郵票價值430蚊冰島幣，咁貴嘅咩？貴過張 postcard 喎，好可愛咁啊！呢度呢，你見到右手邊就有2個綠色嘅屋仔，嗰度呢係廁所嚟嘅，要俾錢先至可以去到廁所嘅呢度。所以呢，得出嘅結論呢，就係喺冰島呢度呢，如果間餐廳呢啲嘢食係平嘅話呢，咁就要收廁所錢嘅啦。如果啲嘢食呢係貴嘅買得，咁就多數都唔使錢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嘅景點就已經行完啦，而家都係4點半左右，40幾分鐘嘅車程呢，就到達我哋今晚嘅住宿。到咗我哋今日嘅住宿，趁喺天仲光嘅時候就到啦。今晚嘅住宿準備 check in。出邊呢都有個桑拿同埋浸浴嘅地方。哇，好正喎呢個！哇，出到嚟啦！你睇下大風度，張凳都吹冧咗。咁幫佢扶佢一把先，好靚啊！如果呢個北極光咧，就可以望到對住個海嘅呢度，完全冇乾旱嘅呢度。等等，超凍！呢度就係我哋今晚嘅住宿啦。出面就可以望到海啦，同埋冇光污染，就有機會睇到北極光啦。仲要有人 call 添。
哇！所以我哋咪好早 check in 咗嘅，跟住就決定都係去下呢個攤嗰度睇下嗰間 Bonus 超市。哇！呢度大風度，哇！對住個海啊呢度，哇！真係好大風啊！我就係想去呢個 Bonus 粉紅小豬 Bonus，10點開到8點咋。我呢度都有扭蛋㗎，你睇呢啲扭咩？係咪口水嗰啲啊？掟落去黐上。係啊，箭豬、河馬。呢個呢？呢個幾 Q 啊！呢個咬住你嗰條 cable，幾多錢啊？200蚊係10蚊，10蚊港紙。哇係，好似幾正。呢個就係個 Q， 嗨。芬達呢，我哋咪成日都係橙味嘅汽水，其實係有檸檬味㗎。呢度好得意㗎，有人入去啦，係個雪櫃，呢個人呢，同埋農作物都要一齊雪。哇！真係唔同氣温㗎呢度。呢度有個南瓜，你睇下大幾多，黐線啊！成個人頭。啲人話冰島雞蛋貴，究竟有幾貴呢？呢度呢段 kg 計喎。都有幾款蛋嘅，咁樣裝住啲蛋，一卡卡車咁樣上。發現呢個冰島嘅魚乾啊！有啲其他款，完全唔知係咩魚，好似海南雞飯嘅嘢。佢哋自己 Bonus 都有出雪糕。全部都勁大盒裝，除咗呢個好似香港有，香港大小一定有啦。另一個大雪櫃就喺呢度啦，同埋肉類啊、芝士啊咁嘅產品。聽講呢個牌子嘅乳酪啊嗰啲嘢好似冰島出，同埋好似幾好飲，我諗住試呢個。伸住一個大雪櫃拎住飲。係啊，大雪櫃。啲康德嘅牆都係成個即係 cream brulee 味。不過第一次見乳酪有 cream brulee 味嘅乳酪，好大啱啊！點樣食？呢個 pizza 原來係咁嘅，預製咗嘅 pizza 皮可以捲翻出嚟，你鋪啲嘢就得。呢個魚子醬係呢度要買嘅嘢，打糕咁樣。聽講有2隻味，但係呢度得1隻，呢度得1款。嗰隻有 Halloween 嘅裝置，仲要翻英文。275咋 ？Pay。Please place the item in the bagging area。嚇！佢會 sense 到重量先至可以 pay，好似賣廣告咁。去完超市呢，就去翻酒店呢間餐廳。咁佢呢，有英文。我哋麵包到咗啦，真係一嚿石嚟。Enjoy。我呢個呢就好似好香啊，係蜆肉湯 tomato soup 芝士飯，即係有呢個帶子嘅，仲有啲咩呢？哇，仲有呢啲小圓貝，幾足料啊！呢個好似呢2日飲冰島啲湯呢，都係發覺好鹹，唔知今次係咪都係咁？等我試一試，都係好鹹。我試埋呢個番茄，中間有塊麵包浸住。番茄啊，好酸啊！好酸，但係就冇鹹到啦。冇鹹到，真材實料。咁我哋個 mains 已經到咗啦，我係嗌咗呢個鴨髀，勁 Q 大隻，估唔到咁大隻。有啲沙律啦，一嚿椰菜花，仲有薯仔。呢個就係 beef， 成個 menu 最貴嘅，7500蚊冰島幣，夠飽喎。牛柳。係牛柳。The next day。早晨。今日見到陽光藍天啊，終於。早餐有咩食啊？火腿咯，呢啲就奶啦，麵包布丁。我哋有呢個即係橙汁啦、蘋果汁，發覺都係呢啲嘢食，紅椒啊、煙肉、火腿、芝士，仲有沙拉切咗嘅。今次仲有蒸蛋同埋焗豆、yogurt。仲有呢個生果未見過，唔係菠蘿款嗰啲。唔係啊，呢個先係菠蘿。好靚嘅雪山啊！上面啲山已經有啲積雪喺度啦。前2日都成日落雨，今日終於見到藍天啦。
中意今集嘅內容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 channel啊！